好，歡迎收聽《千金隧道》第10集。安靜嘅歡呼係啦，因為頭先爆晒咪。咁我哋今集咧嘅嘉賓就係久違啦，老朋友。It's me， 又係我係木欣。木欣好，咁我哋對上一次錄音咧已經係新年啦，過咗就快半年啦。但係我唔覺得我哋有咁耐冇，我都唔覺得我哋有咁耐冇見面，我都唔知點解發生咩事。我哋係好，咁我哋今集咧就係講愛嘅第2部曲啊，就係愛情啊。咁戴翻個頭盔先啦，開始之前，因為我哋今集錄落嚟可能會有好多不少嘅八卦啦，咁就我哋都會用化名去係啦，化名去稱呼故事入邊嘅人物嘅，咁大家就自行斟酌下嗰啲故事嘅主角到底係邊個啦，係啦。咁如果你聽到似曾相識嘅故事，咁就好抱歉啦，我哋沿用咗一啲例子啦，咁又或者你聽到一啲可能係關於你嘅故事，咁你就反省下，唔該，係啦。我諗應該唔會吧。好，咁我哋正式進入呢個主題之前咧，就準備咗一個熱身嘅小遊戲啊，就係殘酷2選1啊。好，第一條問題，請問木欣，你會揀你愛的人定係愛你的人呢？其實我心底裏邊咧，應該係想揀愛我嘅人嘅，但係其實我最後都係會揀我愛嘅人咯。點解？因為同愛你嘅人一齊係舒服啲噶嘛，咁但係你同一個自己冇話好愛嘅人一齊，真係冇意思咯。唔係嘅，咁又未至於係冇話好愛，即係可能49同51咁樣。即係我愛佢49，佢愛我51。係。咁我揀佢愛我。OK。咁我自己咧，其實我答案同你一樣啦，好明顯啦，係咪？我都係揀我愛嘅人，但係我嘅答案咧，我覺得有少少特別嘅，就係我覺得就算我遇到愛我嘅人咧，我都會喺段關係入邊會行下就將個天平傾斜咗向自己，就會變成我更愛一啲咯。係，我都係。我唔知，所以我一開始先要揀對方愛我嘅人更加多啊嘛。哦，嗱，大家有聽到一啲 take note 啊，唔該 take notes。OK。第二題，第一個選擇就係你明知道佢同你係好唔夾，可能你嘅 MBTI 完全相反咁樣啦，最後好可能會因為三觀啊或者性格不合咁而分手收場啦。但係你超級無敵中意佢，一齊會有啲小吵小鬧，要好耐時間去磨合咁樣啦，定係平淡到傻豬，跟住但係你同佢生活上面係完全100% 契合嘅，跟住你哋雙方都對對方好忠誠啦，同佢一齊就好容易會想像到未來100年咁樣嘅日子啦，咁樣。我會揀第二個咯。點原因咧？因為我已經試完啦，第一個選擇冇啊，千祈唔好咁樣做啊！你只會留俾自己一個極大嘅 trauma 㗎咋。好啦，呢度木欣就呼籲咁多位就，我覺得珍惜生命啦，慎選，珍惜生命，遠離消耗自己嘅人。係咁，但係我就係同佢相反啦，我就同佢對立面啦，我就呼籲大家係要揀一個，即係令到你生活上面有一啲交可以鬧嘅人啦。因為如果我覺得好平淡嘅日子，你自己一個都可以過到咯。但係如果你遇到一個同你唔同嘅靈魂，但係佢又中意你，你又中意佢，而你哋一齊係好可能會創造到第三樣嘢出嚟咯。即係你會見到一個新嘅視角咁樣咯。咁我喺度就俾個小故事啦。咁有一位朋友仔咧，佢同佢嘅曖昧對象咧嘅 MBTI 咧就係完全相反嘅，即係可能係 INFP 同 ESTJ 咁樣啦，咁先算啦。可能即係你估下啦吓。咁但係呢位朋友都過得幾開心咁樣咯，因為佢雖然覺得好唔同啦，但係佢會喺段關係入邊學到用唔同嘅角度去諗嘢啦，即係譬如真係佢遇到一啲唔開心嘅事情嘅時候，佢嘅曖昧對象可以跳出嚟就用完全冇諗過嘅方式去解決佢嘅煩惱咁樣，即係好可能我哋身邊嘅朋友都係同我哋同類啦，然之後係個思維啊各樣嘢啊都係好相近咁樣，咁但係如果你嘅
另一半係有同你好唔同嘅地方嘅話，其實我覺得都可以試嘅，即係磨合啫嘛，磨合都係溝通噶嘛，唔係咩？我之前都係會咁樣覺得嘅，你大概1年前問我都係會咁樣答你嘅。係。但係我覺得痛唔等於有幾愛咯，你有幾痛唔等於你有幾愛。我好多時候會因為覺得我好中意呢個人，所以我先會咁緊張佢，所以我情緒先會咁大起大落，所以我先會咁患得患失。咁但係其實有陣時健康嘅愛都可以係純粹平平淡淡細水長流。我而家反而會揀呢隻咯，即係我唔會想對方令我嘅情緒有太大起伏咯。即係我覺得咁樣好辛苦，可能因為係我之前 past experience 咁樣啦。OK。咁而你話係咪即係同你唔同嘅人會帶嚟一個新嘅視覺？我覺得係嘅，但係好多時候即係你唔好 expect 會改變一個人。有好多時候係佢呢啲嘢當然係固然係好啦，但係有好多嘢佢係好根深蒂固地同你個價值觀唔同，或者相處模式唔同嘅時候，唔係中意就跨越到嘅問題嚟嘅咯。呢個係令到大家好遍體鱗傷咯。即係我唔想改變佢，我都唔想改變自己。係，所以我反而而家會揀同你同類嘅，又唔係同類嘅，即係細水長流。我唔會揀啲咁 dramatic 嘅感情咯。咁，但係你傾向揀同你類近嘅人定係？我都係傾向揀同我唔同嘅人嘅，但係要有共同點咯，即係要有個 common ground 咯。即係你即係因為有嘢可以傾偈咁嘅意思係咪啊？差唔多，或者大家有啲共同價值觀。你吸引你嘅會係相反啊，定係相似？相反，真嘅係我中意啲成熟過我，跟住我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OK，比較理智嘅。OK，因為有道理嘅。係。咁但係其實有時候同類都幾吸引嘅，即係佢如果 let's say，因為我哋都係 INF 啦嚇，咁我哋嘅精神世界係比較豐富一啲。咁如果對方嘅精神世界都係好豐富嘅，咁有時候你重疊嘅時候，你都會俾佢吸引。係嘅，我有陣時會略嫌啲人冇乜精神世界咁樣。咁你嘅 past experience 嗰啲似乎唔係精神世界嘅，唔係係即係 I mean。OK。之後你聽唔聽得出木欣呢個係多麼通嘅領悟啊！真係。對。好。第三題殘酷2選1，到底你會揀出軌定係被出軌咧？被出軌啦。被出軌原因咧？咁我可以。即係我可以鬧佢，即係有一個正當嘅途徑同埋原因去宣泄啊！即係我覺得其實反而有陣時咧，有啲好明白嘅是非黑白對錯咁樣去結束一段感情係反而冇咁痛過，大家都好愛，但係咁唔係㗎，咁你呢個答案都唔 make sense 嘅。你出軌都係一個正當嘅理由嚟㗎，都係一個黑白是非對錯嚟㗎。但係我出軌嘅話，我會覺得我會好難受咯。難受什麼？唔係啊，即係我如果我想像咁樣嘅話，我會覺得即係自己會好受折磨咯都。點解啊？咁你唔會良心被譴責嘅咩？我唔知出軌嗱，我冇出過軌啊！你唔好問我唔知出軌嗰啲人點諗過。所以係，即係我有時候會諗，其實點解出軌嘅人選擇出軌而唔係分咗手先繼續？因為佢都唔想分手，所以佢先選擇出軌㗎嘛。咁但係你都唔中意嗰個人啊，做咩唔分手？因為佢兩樣都要咯。即係佢兩個人都中意，或者佢分唔到手咯，唔知深刻有啲原因。定係佢兩個都唔愛咧？到底？因為我覺得佢最愛係自己咯。咁呢個當然啦。我媽咪身邊有一啲例子係咁樣啦。咁講緊佢嗰個朋友就真係我媽咪嘅年紀啦，其實係已經結咗婚好耐噶啦嘛。佢哋呢個年紀嘅愛情，咁嗰啲就我覺得更加分唔到咯，因為你已經係從愛情變咗另一種感情嘅時候，即係已經係習慣嚟噶啦嘛。咁你冇嗰個分手嘅意義咯。但係講緊我哋呢啲年紀18、22咁樣唔分手做乜嘢？等過年啊！即係你唔中意嗰個人咪分手咯，唔好喺度。但分手又唔係講得咁容易嘅嚇係咩？即係你都可以出軌喎，即係證明你個人都冇乜，你唔會考量好多嘢吧？我諗我都係會揀被出軌嘅。咁我可以去鵝頸橋打佢小人啦，跟住又可以即係唱衰佢啦，跟住又可以公審佢啦，所以你就覺得佢有好多嘢可以做到，所以你覺得出軌係會更痛係咪？
即係至少我自己心安理得咯，我對得住自己。好，咁我即係只係唔好彩遇到個衰人啫咁樣。哇！你講啊，你真係遇到嘅時候喊苦喊忽啊！你真係你條友。好，第四題殘酷二選一。呢題我哋兩個都揀唔到咯，但係照問先啦嚇。第一個 option 佢係 he's a 10，佢係一個完美嘅男朋友啊，但係佢喺工作方面咧就好唔上進喎。有時候咧係你賺嘅錢更加多啦，比較穩定一啲啦，甚至更 worse 嘅咧，佢可能係長期都係炒散，對未來咧冇規劃嘅。另一個 option 啊，佢係工作狂嚟嘅，完全俾唔到 quality time 你啦。但係咧，佢咧就係一個超級有野心同埋目標嘅人嚟嘅，係一個閃閃發光嘅人嚟嘅噃。咁你會揀邊個咧？即係我想問清楚個問題，係即係佢唔賺錢，即係佢賺得錢少過我，係佢都有份工嘅，佢都自己 career 嘅，佢只不過賺得錢。即可能 Kita 咁樣咯。其實我即係唔係嗰啲咩，佢係寫書，所以佢唔賺錢嗰啲。喂呀！咁好咯，俾埋 option 咧，即係佢都有可能係寫書咯。但係佢係有自己嘅志向追求，只不過冇啊，完全冇。即係你問佢5年後我哋嘅生活會係點，佢答你唔到嗰種咯。因為我自己覺得我係一個知道自己做緊啲咩同我想要啲咩，跟住我都會盡力去做嘅，同埋都係 ambitious 嘅人啦。係啊，所以我唔會接受到另一半係遊手好閒，唔知自己做緊啲咩。咁但係佢係完全完美男朋友，勁點樣完美男朋友？勁錫你啦，咩都佢做晒啦，跟住情緒價值100分啦，跟住一肚痛就即刻撲入嚟揾你。但係佢同我冇未來噶噃。係啊。即係你覺得拍拖就可以，結婚就唔得。我再拍拖會想同個人有未來。OK，所以你唔會揀呢個。我唔會。咁但係你會揀後者，你會揀後者，所以我都唔會揀後者。點解唔單身啦？咁樣啊？但我都覺得我係會揀後者咯。即係如果你夾硬逼我揀，係啦，我會揀後者咯。係啦。即係至少佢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咯。咁我又唔係話好黐身。唔係咁，如果佢真係工作狂咁，如果佢好有錢啊，即係加多個條件咁，咁我梗係揀後者啦，係咪先？咁佢嘅工作狂應該係有回報嘅。係啦，咁即係啦，你俾唔到 quality time 喎，咁你搭錢俾我咯。我會覺得 B 啊，唔好意思喎，情人節唔得閒啊，俾100萬俾你咁樣，飛你去巴黎，你同你姊妹去個 trip 啦咁樣。哇，好爽啊！你可唔可以快啲食呢啲朋友啊？好，第5個殘酷2選1，第一個 option 一世單身定係同一個唔算好愛嘅人結婚咧？我會揀同唔算好愛嘅人結婚。但係你嘅一輩子單身，可能係不斷咁樣同新嘅人有 date 咯。我會揀要安定落嚟，係。我覺得咧，大家最後結婚嘅嗰個人咧，都唔一定係自己感情生活以嚟最中意嘅嗰個人，即係你好睇合適係咪？合適㗎嘛，係咯，你好睇，尤其是 timing 啦，你嗰陣時嘅狀態啦，所以其實同自己唔係最愛嘅人結婚，都唔係真係咁 rare 嘅例子。咁但係你唔可以唔結婚啦，單身。我都係會想結婚。哇！你明唔明啊？佢咩座？大家已經估到啦，係嘛？我哋兩個死巨蟹。我會揀。哇死啦！其實雖然我成日都講到我好恐婚咁樣，但係我都係會想結婚，有一個 family 理解。但係我覺得係你要遇到一個真係俾到你嗰個勇氣嘅人咯。係啊，我so far都沒有。好，我覺得我會揀一輩子單身咯，因為前2集都講過啦，我係一個好需要自由嘅人。如果我同一個唔算好愛嘅人結婚，其實都可以係另一種嘅自由喎。唔係，不代表唔係，不代表嘉賓立場，不代表嘉賓立場。唔係呢個意思，即係你哋兩個可能會過自己嘅生活，即係唔代表一定要出軌嘅，即係可能係你冇咁愛嘅時候，你就唔會想要好成日黐住一齊。係啦，唔會想成日黐住一齊咯。但係我覺得單身嘅嗰一種自由又係唔同，即係你要經營一段婚姻嘅話，你係需要好多心力。係咯，同埋我第2個 option 嘅嗰個愛係唔一定係愛情嘅嗰個愛嘅，即係你到底佢對佢有冇感情啫？即係可能係
你頭先所講嘅合適都算係一種愛嘅一種嚟嘅，係咯。好，下一個最後一個啦，一見鍾情定係日久生情咧？3、2、1一齊答好唔好？3、2、1，一見鍾情。嚇！你係咪唔覺得我係呢個答案啊？我次次都係日久生情嘅喎。是嗎？我好少對一個人一見鍾情。吓？係咩？係啊。但係我覺得，即係我嘅一見鍾情係唔係話我見到佢嘅第一眼就會fall in love 成條河咁樣，但係我係即係我見到佢嘅第一眼，我 scan 咗佢嘅第一眼，我就會知道我同呢個人可唔可以係有發展空間。係啦咁嘅意思咯。咁我都會有呢個 scan 嘅動作嘅，但係我唔會第一眼就喂係你啊咁樣咯。咁但係你認識一個新嘅人嘅時候，你係會即係你同佢係朋友嘅模式相處，同埋同佢係曖昧嘅模式相處係完全係兩個方向嚟㗎嘛。但係我即係 past experience，係我通常係即係同嗰個人相識嘅時候已經個相處又係有少少曖昧咁樣。即係一開波就已經係有少少黐立立咁嘅情況。唔係都係朋友先嘅，但係好快會有少少曖昧嘅感覺。哇！好受歡迎啊，沐欣。咩啊？又屈咩啊？你係啊？你唔係咩？唔係啊。好啦，我哋進入正題咯喎。首先，作為愛的第二部曲啊，請你定義一下愛係咩啦？咁我講先啦，好唔好？因為我想總結埋上集嘅。咁上集我哋就撳住我。上集咧，我就同阿瑤講到話咧，呢個愛到底係啲乜嘢？咁阿瑤佢就覺得佢係一個愛係一個模仿啦，係從爸爸媽媽身上學嚟嘅，即係由細到大邊個愛你嘅話，咁你就從嗰啲人身上學識啦。而我嘅方向咧就係一個學習用對方想要嘅模式咧去愛佢。咁呢一個定義咧喺今集咧會更加擴大嚟講啦，因為我覺得我所講嘅呢個定義係更加適合愛情嘅。咁同埋另一點我諗到嘅關於愛情嘅愛咧，就係對我而言啦，愛情嘅愛咧係某種藥嚟嘅喎。俗語有話啦，是藥三分毒啦。咁佢確實係藥嚟嘅，佢確實係可以醫病啦。即係你生活上遇到一啲唔開心嘅嘢，佢確實係可以令到你冇咁痛一點咁樣，定係因為係佢係變成咗一個毒品，然之後令到你加劇你嘅病情咁樣，咁即係其實都係好睇你點樣處理一段關係啦。而愛情係一個好容易失控嘅東西嚟嘅，對我哋嚟講。我諗起李維清老派約會嗰度，佢有一篇文係話，你嘅溫柔係恰到劑量嘅毒藥，令人上癮。係咯，跟住就會即係不斷索求更加多，好似食可卡因咁樣。係啦，咁你嘅定義咧？我覺得愛係乜嘢啊？我覺得愛係接受一個人進入你嘅生活咯，完全同一個人共同去建築一個 share 嘅生活咯。即係 as 另一半咁樣。OK，咁你呢個可以喺下邊討論喎。下面有一題都係問到進入生活呢一點嘅。好，咁正題嘅第二 part 啦，就係 love language 啦。咁有網上面咧就好流行嘅一個測試啦，就係測試下你嘅愛的語言係乜嘢啊？即係代表住我哋愛人嘅方式啦，同埋接受愛嘅方式，我哋中意點樣被愛咧？咁樣，咁 love language 咧就有5個嘅。第一個就係 words of affirmation 啦，即係你嘅伴侶咧會經常讚你啦，會同你講好多甜蜜嘅説話啦。第二個就係 physical touch 啦，即係話你哋會攬啊、拖手啊等等啦。第三個咧就係quality time 啦，即係佢會唔會成日陪你咧？定係佢同你喺埋一齊嘅時候都係碌手機啊咁樣。跟住第四個啦就係act of service 啦，即係佢會唔會可能接你收工咁樣，幫你做嘢，係啦，幫你做下嘢咁樣咯。跟住最後一個咧就係送禮物啦。係啦，咁咧首先就講下我嘅 love language 係咩先啊？我尋日啱啱新鮮出爐 check 咗嘅，就係我33%咧係 words of affirmation 啦，而27%咧就係 physical touch，因為佢哋嘅比數都係差唔多，咁所以我就當佢哋兩個都係第一。咁
我覺得都幾我啊，而我最唔需要嘅就係 act of service 啦，佢係得3%嘅啫。因為咧，尋日嗰份 test 咧係咁問你邊一個愛係令到你覺得更加 meaningful 嘅，佢啲問題咁樣問嘅。咁咧佢好多問題咧問你act of service 嘅時候咧，佢就會話你會唔會遇到一啲事你覺得好難做，而你嘅伴侶幫你做，咁你就會覺得好感動啊！我心諗我完全唔會咯，都唔係我做嘅，點解我會感動？我只會覺得啊，我都處理唔到呢件事，我會更加想要係我嘅伴侶見到我努力處理，係啦，處理呢件事，然之後俾肯定我咯，我更加想要咁樣。咁你咧？我冇咁準確嘅 percentage，但係我第一係 quality time，即係一齊相處嘅時間係唔係好 healing 嘅咧？對我嚟講，係唔係即係呢個世界入面淨係得翻我同佢咁樣樣？跟住第二係 physical touch，跟住第三應該係 words of affirmation。OK，因為我好需要即係被肯定，係啦。但係你覺得你最唔 care？最唔 care 係禮物吧？禮物好啊，咁咧就好似我哋頭先總結第一集講咩咁啦，就係話愛一個人咧，就係應該要學習用對方中意嘅方式去愛佢喎。咁其實咧，我哋所講嘅對方中意嘅方式咧，喺愛情方面係更加可以彰顯到嘅，就係因為有呢個 love language 啦。咁但係我記得曾經咧，我同木欣傾呢個感情煩惱嘅時候咧，木欣就同我講話，唉，教一個人點樣中意你咧，真係好痛㗎。請問你點解要模仿翻我嘅語氣？請問咧，你而家係咪都係咁樣諗嘅咧？我覺得即係譬如其實你係想要蘋果，但係對方係咁俾橙你，咁係冇意思噶嘛呢件事情。咁所以係溝通嘅問題咯，即係其實有好多時候溝通最後都變咗鬧交，即係對方可能會覺得你係指責佢啊，或者覺得你唔 appreciate 佢已經俾咗咁多蘋果你啊。你可唔可以講故事啊？講故事啊？你有冇故事講啊？故事我已經唔係好記得啦。OK， 咁就 let it go 啦嚇。係啦，let it go 咗。咁所以我會覺得點樣去溝通自己嘅需求先係個重點咯，又唔係話教一個人去愛你好痛嘅，因為其實即係好似你愛你嘅小貓一樣。咁你小貓唔識講人話，你都會學習小貓中意啲乜嘢嘢啊，冇錯，你都會去睇小貓平時嘅表達啊，佢嘅喜好啊。咁其實學去愛一個人，其實我唔覺得係真係咁難嘅事情咯。咁你覺得如果係咁，即係如果你講話教一個人中意你係其實係一件好痛嘅事，因為嗰個磨合嘅階段其實係折磨㗎嘛，始終。係。咁你覺得你會唔會傾向想要揾一個一見面就真係契合啦，跟住就俾到你真係想要嘅嘢你嘅人咧？即係你會唔會有呢一個追求？你會希望揾到嗰個完全？但係咁樣係好唔現實吧？即係咁如果嗰個人係照鏡嘅，嗰個人同我照鏡一模一樣嘅，咁反而我都會喺佢身上面見到我嘅缺點同我嘅瑕疵。咁反而可能個摩擦會同個碰撞會更加大。OK，咁因為我嘅例子就係我有朋友仔。係啊，係。我朋友仔嘅例子，有好多朋友仔。係啊，我真係人脈非常之廣啊。咁朋友仔嘅例子就係，我係一個好需要 words of affirmation 嘅人，就好需要你讚下我啦，你望下我啦，你睇見我啦咁樣嘅感覺。咁但係嗰位朋友，等陣先，嗰位朋友仔咧，棘住咗啦，嗰啲關係已經自己講咗棘住咗。好啦，是但啦嚇。咁嗰位朋友仔俾到嘅愛咧，就係佢唔完全做唔到咯，即係佢冇辦法表達任何讚美啦，即係佢係一個木頭嚟嘅，佢應該唔會聽㗎。我希望你唔好聽，或者你聽到你都唔好嬲啦嚇。咁但係佢會留意好多小細節㗎。咁我就覺得其實教一個人如何去愛你，又唔係特別痛。當嗰個人係真係全心全意去學嘅時候，你會感受到嗰個喺你眼前先會有嘅限定嘅笨拙咯，即係嗰種。但係我會覺得呢一種笨拙係好可貴嘅。係啦，冇錯，即係嗰種笨拙會令到你
更加感受到被愛咯。感受到即係呢樣嘢，即使唔係佢最 naturally。係啦，所以即使你同對方嘅 love language 係冇辦法揼冚嘅時候，其實都係一個切個蘋果切幾多份嘅啫。我覺得我哋喺學習用對方想要嘅方式去愛對方嘅時候，其實我哋反而會獲得更多嘅愛咯。因為你本身可能你係一個只會表達愛嘅人，即係咁 words of affirmation 咁樣，係咁讚人嘅時候，你會 skip 咗好多嘢，即係可能嗰位朋友仔會俾到一啲 act of service 我嘅咁樣，咁呢個時候你咪會學習到更加多嘅模式咯，你反而入邊係會更加豐盈咗嘅，我覺得。你覺得咧？我覺得喺唔同 love language 裏邊，你有陣時會反而發覺到自己冇咁抗拒或者冇咁重視呢樣嘢咯，其實。即係冇咩叫冇咁重視？即係我未最 less 嘅 love language 就係送禮物嘅，咁但係唔代表你送禮物俾我唔開心噶嘛。係啊，有啲人可能係會中意送禮物噶嘛。係啊，咁即係可能如果我假設我嘅另一半係佢嘅 love language 就係送禮物係 number one 嘅咁樣，咁可能佢喺佢不斷送禮物俾我嘅過程裏邊，我都會意識到佢其實係想人哋送翻禮物俾佢咁樣嘅。啊，OK， 即係你可以從對方嘅行為、對方愛你嘅行為上面了解到佢係希望點樣被愛。你唔係咁樣嘅，我係咁樣嘅，即係我愛人嘅方式都係我想被愛嘅方式。我係，但係我係從我愛嗰個人嘅方式嗰度，唔係認識佢咯，我係更加認識咗自己咯。我係會諗明點解我嗰個時刻會講某啲説話咁樣咯。都係。係啦，咁但係其實我寫呢份稿嘅時候，我就喺度諗緊，到底我哋即係而家社會好提倡要 be yourself 啦，咁呢啲 bullshit 嘢啦。咁到底我哋不斷咁樣為對方去改變自己嘅 love language，係唔係一種削弱咧？即何時知道要停止？你有冇一啲愛得好痛苦、好轟烈嘅朋友仔嘅例子？我咧就有個朋友仔啊，佢就有啲陰功嘅。係。咁佢嗰陣時佢同前男友分咗手咗之後，佢就覺得咧應該係即係佢嗰陣時冇好好珍惜呢份感情，咁一定係我嘅問題，千錯萬錯都係我嘅錯。咁佢咧就覺得要改變自己，即係好自責。係啦，佢就覺得係佢就會不斷回溯翻之前發生嘅嘢啦，然後就覺得一定係我嗰陣時點解冇咁樣做得好啲，咁佢就去改變自己，即係就會想成為即係對方會中意嘅人。咁我覺得即係呢種改變可能其實都係增值嘅一種嚟嘅，即係我唔係改變自己去做啲唔好嘅嘢，咁但係咧喺呢個改變嘅路上面咧，我會更加意識到其實自己真係中意做同真係唔中意做啲乜嘢嘢。OK， 即係你即使嗰個過程係一個削弱嚟嘅，你都覺得你係有認識緊自己嘅，即係至少我知道我唔中意做呢樣嘢。原來我尋日聽咗另一個 podcast， 佢講話苦難係必要嘅咯。係，我認同苦難係苦難係必要，即係喺關係入邊你唔痛嘅話咧，你永遠都係冇成長到嘅。即係好似你冇鬧交，其實你就唔會知道大家諗乜嘢。係啦，所以我覺得鬧交係好必要嘅。而如果你覺得佢真係不斷咁改變緊你啦，而變到你去變成咗一個你唔中意嘅樣子啊，咁我覺得你就離開咯。但係我覺得鬧交係鬧交嘅重點係大家識得原諒對方咯，即係大家識得揾到一個出口去攬翻對方咯，而唔係抌低對方咯，即係而唔係令問題解決咗你哋嘅關係。即係你唔好每一次鬧交嘅第一個諗法都係要好停止咁樣啦。係啦，OK。跟住有冇一啲你覺得你唔識愛人嘅故事分享下？
你可以代表自己或者代表朋友仔都可以。我有個朋友仔咧 OK，佢有個朋友仔好。佢咧就之前覺得自己好識得愛人嘅。真㗎？係咩？係你個朋友仔都幾搞笑喎！我個朋友仔係咁樣覺得嘅之前，但係咧嚇，即係發現原來即係愛唔愛人呢樣嘢咧，其實喺每段關係裏邊咧都係好唔同嘅，即係唔係一個唔係一個標準答案，唔係一個標準答案，唔係可以一式套用嘅嘢。係啊。咁而無論你有幾愛對方都好咧，對方唔愛你係冇原因嘅。所以我覺得話你話識唔識得愛人咧，係好睇對象。你當下覺得自己好識愛人係咩原因？因為對方好唔識得愛人。即係你看見對方嘅笨拙，所以你就覺得你係一個。即係我識得，我至少會識得願意表達自己嘅感受，即係個 leader 咁樣聆聽對方，同埋會即係睇到對方嘅困難同情緒咁樣樣嘅人。咁但係啊，的確呢啲係識得愛嘅表現嚟㗎。但係你頭先所講嘅嘢就係，不被愛嘅原因根本不在於你，係咪？即係因為可能其實對方佢根本唔想被愛，或者佢唔想被你愛。OK，理解，係啦，我認同呢件事嘅，就係話，不被愛同被愛咧，其實個原因都不在於你咯，好多時候都係。係。其實嗰個選擇係自己，因為有時候幸福既然隨機。OK，咁我都俾多個定義啦，對愛，因為我自己就覺得愛其實好多時候係一面鏡嚟嘅，即係愛係好虛幻嘅一件事情啦。你喺愛嗰個人嘅時候咧，你會喺對方身上見到好多你渴望嘅嘢，渴望嘅特質啦，或者話look up to 對方。係咯，所以其實係你愛緊嘅係你自己思想嘅投射嚟嘅啫。所以不被愛同被愛都唔在於你本身咯，所以唔好去怪責自己咯。當你覺得被丟低嘅時候，所以其實有一日你將呢一種情緒抽離咗出嚟，你真正當對方係一個陌生人咁樣去檢視佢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其實佢普通到唔可以再普通。只係你嘅愛令佢特別咯，只係你當刻嘅 chemistry 發生咯，同埋你要對佢嘅重視咯。咁我分享翻先啦，我講翻正題先，分享翻一啲我覺得自己唔識得愛嘅時刻啦。咁我有少少難以啟齒呢件事。咁你個朋友仔咯，唔使。喺呢過去嘅經驗入邊咧，我就覺得我係一直都係一個低姿態嘅人嚟㗎啦，即係喺愛入邊，我經常性會擺低姿態啦。我都係。而我唔知道呢一份嘅自卑係從何而來嘅，因為所有嘅朋友都覺得我係一個好唔錯嘅人啦，係咪？係啦，我認同。即係我係的確係有自信講出呢件事嘅，我唔係自大啦嚇。係 support by。係啦，因為我係一個經常反省嘅人，我會確保我嘅性格係當然有缺陷先啦，但係我係一個三觀正嘅人先啦。咁其實只要你正正常常，你係冇乜缺陷嘅時候，你就已經係一個值得被愛嘅人啦。你唔需要係一個完美嘅人，你先值得被愛噶嘛。咁但係嗰個時期嘅我係經常性覺得我做得唔夠好，我喺愛入邊做得唔夠好，然之後每一次寫信俾對方嘅時候，我都會喺度道歉啊，或者話我肯定係傷害咗你啊，嘰哩咕嚕嘅嘢啦。咁我尋日睇翻咧一封俾某位朋友仔嘅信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哇，嚟咯，你搞乜嘢啊？我真係好唔中意嗰個時候嘅自己咯，即係我覺得點解你要擺低姿態擺到咁樣？點解要咁卑微？係啦，就好似張愛玲講，你愛到塵埃裏去咯，跟住喺塵埃入邊開出一朵花咯。係，我就係塵埃。係啦，我就係塵埃咁樣。但係呢件事係完全冇必要噶嘛。你愛係平等嘅時候，其實你嗰個自卑係反而會變成一把刀，係傷害緊對方。佢會覺得佢嘅愛係咪令到你覺得自己嘅價值咁低咁樣咯。咁所以呢一個係我覺得我好唔識愛嘅故事啊。而點解我會學翻，即係慢慢去執翻起，就係我覺得我開始喺愛情以外更加去充實自己嘅時候，即係你見到自己嘅價值。係啦，當你見到價值嘅時候，你會懂得去嘗試原諒自己咯，喺好多方面。係啦，呢個就係我喺呢個過去式入邊學習到嘅嘢啦。好啦，
仲有一個關於 love language 嘅問題就係，我好想知道你覺得，如果你係真係好努力去給予愛，但係你始終搣唔到對方嘅嗰個 love language，係唔係會令到對方感受唔到愛咧？係咪就應該就此分手咧？我個人咧係我都係會不斷檢討自己，跟住內耗，然之後我就會覺得係我嘅問題，即係我做得唔夠好，係我做得做唔到一個你預期你想像中嘅女朋友咁樣。我講過呢句説話咯。我同佢講過話，其實我唔係唔想同你一齊咯，只係我好擔心我做唔到你想要嘅女朋友。咩叫做你預想嘅女朋友？咁你同 AI 拍拖就先至會有一個預想嘅女朋友咯。咪因為我都係好卑微啊，喺上一段關係裏邊，我自己覺得咁我甚至而家講呢句嘅時候咧，我都震緊，即係我都腦海裏邊響起佢把聲就話我先卑微咯，點解你卑微啊？點解佢會覺得自己卑微啊？我唔知道。佢喺乜嘢方面覺得自己卑微啊？即係佢有好就你咩？定係佢覺得驚我唔開心呢樣嘢，佢好卑微。哦，咁但係佢情緒唔係都有問題嘅咩？佢因為我同佢一齊嘅時候，成日都好唔開心。哦，所以咯，其實呢啲關係就係應該一早分開啦，即係你完全係燃燒緊大家咯。係完全就係。你覺得佢愛唔愛你？但係其實都有愛過啩，佢都有時候係犧牲咗自己嘅一啲嘢，或者佢打算諗住去犧牲自己嘅一啲嘢去愛我嘅。即係但係即係佢都有到 care 我嘅時候嘅，咁但係可能最後佢選擇咗自己，咁都唔係一個錯嚟嘅。咁我想問你覺得佢搣唔搣到你嘅 love language quality time？我同佢一齊嘅時候係好開心嘅，如果唔鬧交嘅話，但係我好驚咯。驚咩？失去？唔係，起碼係可以無啦啦其中一次出街就突然間講分手咁樣樣。但係冇原因嘅，完全係好突然嘅事咯，真係。好驚咯！咁今次同佢出街，佢會唔會今次其實就係最後一次？哇！勁 PTSD 嘅喎，呢啲係 OK，好明白，好。咁所以你係咪認同，如果你哋兩個磨合咗好耐，然之後都係搣唔到對方嘅 love language，即使好愛你哋都係會分開？我覺得好愛一個人同你適唔適合同呢一個人一齊係兩回事。即係我嘅意思就係 love language 到底代唔代表適合呢一件事？即係佢屬唔屬於適合嘅範圍入邊？唔代表，因為我覺得 love language 純粹個人 preference，唔關適唔適合事。OK。但係如果你哋係磨合完都大家都好痛苦嘅話，咁無論你幾中意，我覺得都應該係分開咯。係。OK。因為我就係依舊係嗰一句啦，就係愛一個人就應該要喺關係入邊，你哋兩個係一加大於二嘅。係，我都認同。所以你冇學習到，或者你係削弱緊自己嘅時候，我就會敢見分啦。敢見分。係啦，好 love language 就講完啦，我哋就去到下一個部分啦，就係親密喎。咁愛情咧係三個愛入邊，親情、友情、愛情入邊咧係最講親密同埋激情嘅一個啦。咁你覺得愛情嘅愛咧係點樣補先？因為其實你友情咧，你好耐唔去 contact 大家咧，你係唔會點樣㗎。你再 contact 翻咧，你都係嗰個愛嚟㗎。同埋你親情咧係你得閒新年先食飯，你都係嗰個感情嚟㗎嘛。咁但係你愛情係唔得㗎嘛，你要日日對住對方先至可以補到嗰樣嘢㗎嘛。我唔係覺得係日日對住對方，而係大家去發掘大家新嘅一面咯。即係譬如去揾多啲唔同嘅嘢一齊做啊，一齊學一個新嘅興趣啊。去多啲旅行探索呢個世界啊。講翻之前遇到你之前童年啊成長過程裏邊你發生嘅事啊 ，share 多啲對方冇見過嘅一面俾對方睇咯。你覺得愛會唔會，即係愛情嘅愛會唔會去到最後其實都係會轉化成為其他嘅情緒？唔係，我覺得愛情永遠都係愛情。真㗎？佢可能會有夾雜嘅親情嘅部分，但係終究都係愛情。終究，你講咗粗口。對唔住，終究。終歸同終究，唔該。我都亂咗終歸。你可唔可以俾例子啊？愛情去到最尾都係愛情。係。因為我完全唔同意呢件事咯。我講咗先。咁我覺得咧，愛情嘅呢個愛係得一刻嘅啫，一刻只有一刻。仲要係得一刻。係一刻，真係一刻。即係兩刻都唔俾多。兩刻都唔俾多，真係唔俾多。
你就係嗰一刻嘅好似放煙花咁樣 boom 咗一下咯。咁但係其他時候，你可能拍緊拖嘅時候，你嘅嗰個感情已經係一定會糾纏咗一啲執着入去，一定會糾纏咗一啲關係建立咗咁多嘅成本入去，同埋可能係一啲生理上面嘅問題落去，即係譬如你同嗰個人係一定要一夫一妻嘅嗰種觀念啦嚇，嗰種道德上面嘅嘢捆咗落去嘅時候，咁嗰個愛已經係變咗質咯。咁所以我覺得愛情嘅嗰個愛係最純粹嘅愛咯，所以係淨係得一刻咯，真係。咁所以你有冇一啲唔同嘅例子係證明到你覺得愛情係一直係愛？因為我想像嘅我哋嘅爸爸媽媽嘅愛情已經唔係愛情咯。但係即係有啲老夫老妻咁，佢哋都會照樣即係為對方有儀式感啊。然之後嗰種痛錫同屋企人即係關心屋企人係唔同噶嘛。我會覺得，哇！我哋冇共識添，呢個點算啊？唔緊要，我總結唔到，冇辦法總結呢個。呢個我哋都喺度學習當中。我覺得係 depends on couple 嘅。OK，呢個我哋都係學習當中。咁你會希望你同你未來嘅老公係一直係愛情嗎？係。好。關於親密嘅第二條問題啦，其實愛情嘅愛咧，喺性慾之外咧，仲有一啲係一個情緒叫做依戀啦。而嗰個依戀咧係講緊，因為人咧始終係群體動物啦，所以我哋係有一個依戀嘅情緒咧，係好習慣會將對方捆埋一齊啦。你哋就會覺得你哋一定要建構一個共同嘅生活空間，就好似頭先木欣所講嘅，愛係一齊建構一個屬於彼此嘅時刻同埋空間咁樣啦。就係呢一個就係依戀嘅感情啦。咁所以其實所有愛嘅發生咧，都可以歸咎喺繁殖嗰個生物上嘅本能上面啦。咁所以我哋要點樣確保我哋自己係真係愛眼前嘅人咧？因為我嘅觀念就係，我覺得愛點都係一個好似我頭先講嘅係一個影射啦。你愛佢就係愛緊你幻想中嘅佢啦。所以我覺得你嗰個純潔嘅愛係越嚟越難有咯。因為你自己越長大，你就會變成一個越嚟越複雜嘅人啦。你會受到社會好多唔同嘅影響啦，你自己亦都會往上建構出一個更加完整嘅人格嘅時候，你就冇再可以咁簡單咁樣去睇到眼前嘅嗰個人咯。我覺得純粹嘅愛係一種獨角獸咁樣嘅。咩？即係唔存在，你嘅意思係？係啊，因為其實愛入邊摻雜住好多唔好嘅一面咯。愛都可以有唔好嘅一面㗎，例如係妒忌啦，例如係自私啦，例如係利益啦。咁你覺得呢一啲唔好嘅嘢係咪愛？我覺得係愛嘅一部分。愛係太好痛啊！愛係好複雜，咁你愛裏邊就係理解不斷嘅撕裂，都即係好似你做 gym 長出身嘅肌肉咁樣。係啦，所以咧，我前晚咧就問咗木欣一個問題，就係我問佢話呢個真係閒聊嘅問題嚟嘅啫。點解我哋明明咁痛啦，我哋都係會不斷咁樣追求愛啦？我嗰陣時嘅回答係，我覺得因為人嘅本性係會想被愛，同埋你反而因為咁痛，你之前經歷過唔好嘅嘢，你會期待係咪有更加好嘅愛存在？咁如果你覺得話愛好多時候其實都係妒忌啊、執着啊、嘟嘟啊呢啲唔好嘅嘢嘅時候，愛係咪仲係同本身一樣，我哋所諗嘅咁珍貴、咁值得珍惜？我覺得反而係因為有呢啲咁多面向嘅存在，但係嗰個人都願意為你 overcome 呢啲嘢，先係值得珍惜噶咯。所以覺得可貴啦。其實每一份愛都係屬於你噶咯，就係冇得複製。我覺得係啊。所以我愛你同我愛其他人都唔同。係，我哋只係嘗試去盡量定義每一個人唔同嘅愛，即係睇下愛嘅多面性係點樣啦，所以就會生出呢個部曲3部曲出嚟啦。好啦，下一題啦，好突然喎呢條問題，你覺得出軌咧係唔係完全錯誤嘅一件事情？我覺得身邊嘅朋友嘅例子裏邊咧，係即係
其實佢哋如果有呢件事情發生，都係因為本身已經唔愛呢個人，唔中意呢個人，但係可能對方身上面有佢哋留戀嘅嘢，而令佢哋講唔出分手。可唔可以講一個具體少少例子？我唔明咩叫做對方身上有啲佢放唔低嘅嘢係咩意思啊？即係可能人哋對佢好好啊，或者人哋個 package 好好啊，人哋條件好好啊，佢嗰刻想要有人陪啊。咁係咪即係話，譬如我中意 A 先，即係 A 係我男朋友咁先啦。咁而 A 俾到quality time 我，咁跟住佢又好有錢，咁但係佢就係冇得同我有性關係。咁於是我就去揾 B， 然之後 B 係提供到性關係俾我，即係我想要呢三樣嘢。咁佢哋兩個加埋先至俾到呢三樣嘢我，咁嘅意思。有啲朋友嘅例子係咁。哦，OK，但係有時候都係嗰個新鮮感問題咯，或者純粹講唔出呢句説話咯，即係講唔出我哋分手啦咁樣，你 send WhatsApp 俾我咯。但係我嘅觀點就係，我覺得其實出軌唔係真係完全錯嘅，即係喺道德上面、社會道德上面、社會框架上面，佢當然係一件唔好嘅事啦。但係即係你背叛咗一個人，背叛呢件事本身就已經係一個唔好嘅行為啦。但係講緊話人類係會不斷咁樣去 seek for 一個更加好嘅東西㗎嘛。我覺得出軌唔係完全錯嘅，唯一嘅情況就係嗰個人對你好差，嗰個人對你好差，同埋嗰個人 constantly 唔喺你身邊。OK， 或者其實你哋唔係 like technically together， 即係可能你哋 is like in a pause 定係點樣？我哋呢個係一個廣東話嘅頻道。sorry，我係 Jaden 媽咪。即係你哋係一個逼，你係一個尋找緊你嘅關係嘅定奪嘅一個階段。哇！我好喜歡你啊！你真係一個寫書嘅人啊！OK， 即係你關係係一直迷茫嘅時候。係啦。咁所以你就會。咁你又遇到一個令你更加肯定嘅人咁樣，咁所以咧你就選擇咗嗰個人。哦。因為我點解覺得唔完全係錯，就係人類係會不斷咁樣追求一啲更加美好嘅事物噶嘛。咁佢當然係犯咗社會規範上面嘅錯啦。咁但係佢生物本能咯，我會覺得係。咁就去到你覺得呢個社會呢個一夫一妻嘅制度係唔係合理嘅呢個問題？咁所以其實我哋兩個都覺得出軌係人之常情，但係你保持正宗係道德咯，係咯。咁人之所以為人，就係因為人類社會有道德嘅規範啊嘛。合理。OK， 理解。好。哇，咁快嘅，我哋講嘢講得，我哋講咗幾多分鐘？唔係喎，都唔快喎，50分鐘喎，原來。我哋每次講嘢都講好耐嗰個。最後一 part 咧，就係講完親密咧，就要講下孤獨啦。頭先木欣就定義愛係要完全俾對方進入你嘅世界啊嘛，係咪？係。咁你對於完全交出自己嘅呢一件事係點樣睇？因為我覺得呢件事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件危險嘅事。因為好容易被傷。係啦，即係你係好似遞咗把刀俾人去插你。咁所以你覺得你點樣而言先係完全交出自己？係講緊心方面咧，定係講緊身體方面啊？我覺得即係身體先啦。我覺得身體 boundary 係必須嘅，即係最近嗰啲咩 situationship 啊、FWB 嗰啲，即係其實就好太 fuck up 本身係，即係好難，即係會令到啲 boundary 好模糊嘅時候，會令到你情感都好模糊㗎嘛。係咯，理解。係咯，我俾朋友仔嘅例子先。係。咁朋友仔嘅例子就係太快發生關係嘅時候，你就會捲咗好多嘢入去，因為尤其是女仔尤其是係女仔嗰一件事，對於你嚟講係意義好重要噶嘛。即係我覺得女仔係更加，你發生關係嘅時候，你係必須要有感情喺入邊，必須要有愛喺入邊，你先至會願意同嗰個人發生關係。咁當你太快去進行嗰件事嘅時候，你就會個感情開始 up 啦。咁但係可能對方唔係咁諗噶噃，咁樣。咁所以都係荷爾蒙嘅問題。係啦，咁就會捲咗好多不必要嘅
嘢入去啦，所以你就會更加難抽身啦。呢件事係非常之危險嘅，所以我就覺得係啦。如果有妹豬聽緊，就希望你即使你好中意嗰個人，即使你哋好穩定都好，一齊咗都要睇定啲先至發生關係咯。珍惜自己咯，即係你係好珍貴嘅。係啦，你係好珍貴，你係要相信你係俾身邊人愛嘅呢一個事實啦。係爸爸媽媽努力養大。係啦，係啦。咁講心方面咧，講心啦，講心方面，你即係我哋可能自己曾經都發生過一啲唔好嘅事情啦。你有啲完全係冇辦法宣之於口嘅一啲過去嘅時候，你喺乜嘢 moment 你會決定同嗰個人講？我覺得呢個人係會接納我唔好嘅一面咯，即係佢唔係淨係中意我陽光明媚嘅一面。咁但係你會不斷咁試探噶嘛？即係你會可能講一講，睇下佢反應先。你有冇故事可以講下？有冇一個人係唔接納唔到？即係你啲朋友仔？我啲朋友仔啊，又會有啲人話我好唔中意同啲情緒不穩定嘅人，情緒不穩定嘅人一齊咯。我唔覺得我係情緒不穩定，其實最近 OK，我只係會即係我會自己低谷下咯。唔係咁，但係我嘅意思係會唔會有一啲人聽到你嘅故，雖然你好似冇乜大嘅故事啦，係咪？即係對比我嚟講，係咯，因為我自己就係會好驚去將我過去嘅一啲故事同我中意嘅人講啦，咁我就會好擔心嗰啲故事會嚇親佢咧，因為佢會覺得好想接住你，但係佢又無能為力嘅時候，佢就會開始逃跑啦。which 其實我完全唔理解呢個思維係咩料啦，即係我都唔明，我都冇 request 你接住我，大佬，我成百幾磅咁，你接乜嘢啫？接。我唔需要，我自己已經企咗喺度，我仲生存喺度，大佬，我有你冇你我都生存到。遠離迴避型人格。係啦，遠離迴避型人格啦。咁我幾時會覺得自己可以交心咧？其實我同木欣都係好似，我就係會吐少少料咁樣，然之後睇下幾時可以講晒啲事情啦。我會講下啲朋友仔嘅故事咯，如果吐料嘅時候，即係我個朋友。OK。咁我自己就係咁我有俾多個故事啦。咁朋友仔咧就會話你唔同你中意嘅人講晒你自己嘅嘢，其實係咪對佢唔真誠啦？咁樣即係佢會擔心有呢一個問題出現啦。咁 which 其實我係好努力去嘗試去袒露一切啦，但係我依然覺得呢件事係好危險嘅，咁所以我唔係真係講得咁多，係啦。咁但係我覺得你隱瞞佢嘅過去又唔係啲咩你之前曾經做過性工作者咁樣呢啲嘢嘅話，你覺得係可以嘅？唔係，即係講緊大事件佢都知㗎啦，大事件佢都知㗎啦，咁樣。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始終嗰把鎖匙喺你嘅手上面咯，你開唔開嗰道門係你自己選擇嚟，唔好因為佢講啲咩你就信咯，然之後你就會遞把刀俾佢咯。你完全交出你自己嘅嗰一步係喺你腳下嘅 OK。然之後同埋，如果佢真係攞咗嗰啲傷害你嘅過去做把柄去傷害翻你咧，咁嗰件事亦都唔係你嘅錯嚟嘅，係嗰個人品有問題啫，咁樣咯。但我開始都唔係好中意講自己咁多嘅嘢，即係講自己之前咁。點解啊？因為覺得懶得講咯，咁但係你唔覺得你會希望你中意嘅人係了解你嘅咩？即係你唔想？可能因為我冇中意嘅人啩而家。OK，咁合理啊，其實，即係如果你遇到嗰個你中意嘅人嘅話，你會好希望佢係好全心全意去聽你講嘢咯，佢會知道關於我嘅一切。係啦，即係你會想佢讀你咯。跟住我嗰日就突然間領悟到一件事，就係我覺得比起愛，我好似更需要嘅係讀者咯，即係有人去聆聽。係啦，有人去聆聽我，有人去看見我咯。咁我覺得雖然我身邊係好多愛啦，但係我感受到被看見嘅次數係少之又少嘅，咁樣咯，係啦，所以就好
落去下一個問題。I see you。如果係咁嘅話，如果係喺愛情方面，我哋都需要交心嘅時候，你覺得呢一啲會唔會係一啲對等交換嘅籌碼？即係人哋講幾多你就講幾多咁樣。即係佢對我展露嘅程度，決定我對佢展露嘅程度。係。我唔會話係籌碼咯，只不過係睇下對方有幾坦誠咯。我覺得。咁但係你會但係當然人哋展露多啲嘅時候，我會覺得呢個人好信任我，咁我自然都會講多啲。因為我覺得咧，我好似上咗大學之後啦，呢個唔係愛情方面嘅，只係 in general 啦嚇。你認識新朋友都係咁話啦。佢哋因為唔係同中學同學好似陪住你經歷嗰件事咁樣咧，佢哋會多咗好多八卦喺入邊㗎。即使佢扮到好想聽你講嘢啦，佢哋依然係會當係嗰個係一個籌碼咁樣。好啦，你講同我講，咁我就同你講啦。我都想知你啲嘢，咁我就同你講少少啦。咁係因為大學個文化太 toxic 咯。係嘅，好。但係我覺得朋友嚟講就唔應該係咁咯，反而你話即係感情上嚟講，佢係咁我理解得到得朋友咁樣，我反而理解唔到。真係㗎？係咯。OK， 即係你會接受一個朋友唔同你講太多事情。朋友都分好多種，睇下係咩朋友。OK， 好。咁你覺得你係唔係一個孤獨嘅人？係啊，我覺得我係一個孤獨嘅人。哇，好勇敢啊！你嘅眼神好銳利啊，姊妹們。但係我想問，你嘅孤獨係孤單定係孤獨？即係我唔覺得孤獨係一件唔好嘅事。即係孤單並非孤獨咯，你明唔明啊？係，我明你講咩，但係我覺得我係一個孤單都係一個孤獨嘅人。點解啊？因為其實我唔係咁中意同人講嘢㗎咋。理解。對唔住啊！即係除咗同啲好熟嘅人啦，即係同啲好熟嘅好朋友，即係我比較中意沉溺喺自己嘅世界嗰度多啲。而且我嘅交友圈子都好穩定啦，即係都係嗰啲朋友咯，都係嗰啲人啦。咁我又冇一個另一半啦，而家而言。即係咁，但係朋友都有另一半嘅時候，會特別覺得孤獨啩。咁但係你嘅孤獨唔係應該係即係大家都成雙成對，得我隻影嚟單。你係呢種感覺，你會有呢種感覺。因為我心入邊嘅孤獨就係真係不被看見嘅嗰種孤獨咯，冇人認識我嘅嗰種孤獨咯。但係我覺得唔會有一個人係真係話好認識你。唔係啊，咁但係佢起碼會願意去聆聽你咯。咁所以如果朋友係可以作為呢個角色嘅時候，其實我對於愛情係唔會有孤獨嘅感受嘅，即係我唔會覺得哎呀我而家冇另一半啊，冇人攬攬我唔會有呢種感覺咯，咁樣咯。咁所以你係一個孤單，亦都係一個孤獨嘅人，係咪？即係你會渴望有一個人一直喺你身邊呵護你。係啊，我係會。OK。咁你渴望遇到點樣嘅人啊？你擇偶條件等你。我會希望係一個成熟過我啦，然後溫柔、善良、情緒穩定嘅人。即係一個可以同我一齊去探索一個世界同探索自己，都係會有一個穩定嘅未來嘅人。咁你會唔會傾向係揾翻你曾經好中意過嘅人嘅特質？唔係，我厭惡佢哋一切嘅特質。你厭惡一切啊？OK， 即係已經零分啦！嗰條友喺你心目中係啊，已經零。因為唔係零分嘅，佢係一個陌生人咯。我唔會話佢係零分定負分嘅。咁所以你覺得你拍拖，然之後去尋找新嘅人，會唔會係尋找同一類人嘅？同我同一類人定係同以前嘅人？即係同以前嘅人同差唔多類型咁樣咯。唔會啊！我覺得我係喎，你覺得咧？等我諗下先。其實好似係新咯，係啊，係新。有共通點嘅，有共通點嘅係。你覺得我咧？其實我覺得我好類似嗰啲人。我唔係好清楚你而家嘅朋友啊，交友圈有啲廣。唔係啊，第一個朋友同埋第二個朋友你都知噶嘛？係。咁啊係咯，你唔覺得係有少少類似嘅第一個朋友。我要同你分享下第三個朋友，就係佢都係比較唔講嘢嘅人咯。咁所以我係覺得係。咁你第二個朋友都唔係幾講嘢？唔係就係話佢哋三個都唔係幾講嘢咯。因為你好中意講嘢啊嘛。不是，我只係中意被聽見咯。咁所以我就係，所以我要瘋狂 rephrase 咯。我鬼啊，好中意講嘢啊！
我同你一樣嘅喎，我喺間房入邊就係自閉仔嚟嘅咯。但係你同人一齊嘅話，係嘅，合理，係嘅。好，因為咧，我分享一個好無關緊要嘅故事啊，就係我同其中一個朋友仔，我哋食飯嘅時候，因為我喉嚨痛啦嗰日，咁佢就禁止我講嘢喎。跟住咧，佢就攞咗沓環保紙出嚟，佢話：你寫嘢啦，係咁樣得。跟住咧，好好笑，我已經想像到個畫面咯。我係咁寫，唔停咁寫，係啊，我寫咗一沓咁樣咯。跟住我先至發現，哇！原來我平時有咁多嘢講。係啊，你平時好多嘢講㗎。下一題題目係你害怕到最後身邊空無一人嗎？好啦，再問得清晰啲，你接唔接受到自己獨居咁樣？即係去到老年係啦，你冇男朋友，你要獨居咁樣咯。我接受唔到，我驚啊。OK， 即係你唔想要身邊空無一人嘅。OK， 咁你覺得咁樣嘅恐懼會唔會扭曲咗愛，變成咗係一個渴求，然之後同埋陪伴，而唔係共同成長咧？即係你可能79歲遇到一個，我79歲仲可以點樣共同成長啊？一齊擺隻腳落墳墓咩？我唔得嘅，咁79歲你都有好多煩惱噶嘛，即係你 aging 嘅問題嘅時候，你79歲你嘅身邊嘅人，你可能可以陪你去面對 aging，係咯，即係 to stay with Maury 咁樣咯。你明唔明啊？咁你每一個階段你都可以成長，咁你唔可以扼殺一個79歲老人家嘅成長噶噃。對唔住，sorry 大家70幾歲老人家，I'm so sorry。咁所以你覺得好好笑喎，好嬲喎。係。咁你唔覺得呢個執着會變成咗，令到愛變成咗？你係只係有一個人喺度咩？但係我覺得嗰個人可以願意為你無時無刻都喺度，已經係一種愛咯。你又有啲道理。好啦，我駁佢唔到。我咪講得好好。係啊，好。陪伴就係最長情告白。我打翻啲雞湯俾你。好啊，多謝你。我最尾一條問題係，好啦，我哋真係要 wrap up 啦。好，請問傾咗1粒鐘之後，你覺得愛是什麼呢？咁我總結翻我今集所得就係，我覺得愛情方面嘅愛入邊就係你傷害同埋呢個痛係必然存在啦，並且係佢係有存在嘅意義啦。但係保護自己同時都係愛嘅一種，即係你喺保護自己嘅時候，你喺放高自己地位嘅時候，你都會係一種珍惜對方嘅方式嚟。即係如果嗰個人好中意你嘅時候，佢見到你係喺關係入邊係有成長，而唔係一味嘅自卑嘅話，我相信佢都係會係開心㗎咯。而再重複翻上集我哋有討論過嘅就係愛，任何關於愛嘅關係都係應該要可以允許對方隨時抽身咯。即係雖然講離開係好難，但係當你知道呢段關係係折磨緊彼此、折磨緊對方嘅時候，你要適時去 let go 咯。我認同嘅，但我想分享一個我之前好痛嘅時期嘅時候，我曾經有覺得，即係我思考過，愛其實係咪一種詛咒？我有一段時間都好討厭愛咯。係，我好討厭愛，我覺得點解要愛你令我咁痛苦？因為愛係好身不由己嘅事情，即係即使愛可能令你即係萬劫不復咁樣啦，即係點解有啲人會去做小三，或者點解有啲人會去愛一個愛而不得嘅人，或者愛一個冇結果嘅人，即係愛係好身不由己嘅。即係我唔係話做小三啱啊嚇，咁樣戴個頭盔先。咁但係愛呢樣嘢殘酷得嚟，都係一面鏡子咯，我覺得。即係愛除咗係你同其他人嘅關係嘅時候，都係你同自己嘅關係咯。你睇得到你缺乏嘅乜嘢，同你需要嘅乜嘢，同你在乎嘅究竟係乜嘢咯？哇！你講得好好喎，係，即的確係愛你喺給予嘅時候，你應該都係學習到
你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同埋你需要點樣嘅愛，並且你用嗰個方式都去愛自己咯。咁所以會令到你入邊更加豐盈，呢個先係好嘅愛咯。OK， 好，大家。我哋呢集就要完結啦，大家我哋表達下我哋嘅愛啦，好唔好啊？要好好愛自己啦，大家都。我都愛你。多謝你啊！我都愛你啊，就每人。哇，又喺我全堂，每一集都要喺我全堂。你知唔知點解我咁中意嗌全名啊？太多人問點解我中意嗌全名啦？我中意嗌自己全名啊，就因為我覺得對重要嘅人先會講全名咯，即係嗰個名就係好重嘅意義咯。咁所以我就係好中意喺呢啲時刻就係講全名咯。我都愛你嚟咯。哦，拜拜。